好，翻嚟啦，37季第9集，第9啊，好，第9集啦。咁啊，同大家講講係一堆7隻嘅孩之寶嘅 Black Series 嘅6寸嘅 Star Wars 啦。咁呢次裏邊有幾個系列嘅，一個先講咧就係呢個係邊個啊 ？Ecloti 啊哦，呢個字最新嗰個係最新嗰個劇啦，比較彈嘅多噶。咁呢個劇咧，啱啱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女主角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俾個公仔先，又係政治正確嗰啲 friend 嚟嘅喎。其實佢好得意，佢個媽又係 twins， 即係其實喺 Star Wars 裏邊咧，即係都唔少個 twins 出現過啦，即係包括阿 Luke Skywalker 同埋 Leia 啦。就喺呢度咯喎，我見到有個同你一樣樣嘅媽妹喺呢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其實呢對媽妹，我諗劇情都唔講太多啦，因為大家有睇就知，冇睇嘅你都唔想知個劇情啦。咁啊，總之就係對媽妹一正一邪咁啦，類似咁樣啦嚇。咁啊，去到尾咧，嗰個好似阿狄龍個仔嗰個 Jedi 咧，就係壞人嚟嘅。咁啊，大概係咁啦。好啦，咁我等埋呢隻嚟啦，冇錯媽妹嚟啦。嗱呢一個咧，而家影緊呢隻咧，應該咧睇下先 ，Osha 係啦 ，Osha。咁你嗰隻咧個名應該呢個係睇翻先，就阿 May 係啦，阿 May 就 Assassin 啊，即係一個刺客啦，即係阿 May 就惡啲嘅。呢個咧，呢個睇背脊啦，有個樣係啦，咁同埋咧就個面罩我都唔知點樣笠上去，好型過笠咗原來應該要打開佢得。時間關係咁啦。嗱，如果佢戴咗口罩咧係咁樣嘅，戲入邊咧佢殺人嗰陣咧就係殺 Jedi 嗰陣咧就呢個樣啦，係啦。咁咧其實咧佢兩個媽妹咧基本上係一模一樣樣嘅，應該係同一個演員嚟嘅，就唔係揾真媽去做啦。睇下先，望下先。好，擺翻先啦。喂，但係呢個好靚喎，有個布袍喎。其實咧，佢近期嘅女仔咧出得唔錯，係咯，個樣都靚。係有上升嘅，即係有叫做 improvement 啦。咁啊，但係始終啲戲啊比較參差，有時得，有時唔得。即係 Mandalorian 一面倒啦。其實我就覺得 Mandalorian唔係真係咁好嘅，佢係好，但係唔係真係好到咁緊要。但係即係譬如Ahsoka 啊，或者係其他嘅譬如阿 Walker 中嗰對 Andor 咧，即係其實套我覺得個風格反而係唔統一啊。你話好壞咧，即係睇 fans 嘅，即係我哋啲老 fans 咧，梗係唔中意睇呢套啦。呢套即係好啲係政治正確嘅嘢，即係有啲奇怪嘅，我覺得。睇個女主角都知道，係啦，又講翻佢家庭倫理咁，因為佢呢兩個孖女咧，其實係一個巫婆族，佢係產生出嚟，佢冇講係點生出嚟，咁即係佢哋即係搞砸，即係整咗出嚟，然後咧就諗住做接班人。咁但係結果兩個孖女個性格好唔同，一個就肯跟翻嗰邊啦，另外一個就走出去俾個Sith 嘅老祖宗啊，就教咗嘢。不過係咯，睇過即係個裝束啊，都知道係啦。呢個就肯定係走咗出去，就學壞咗嗰個啦。係啦。咁呢個咧就直情成個咧，好似侏羅紀公園嗰啲探險隊咁樣嘅喎。狄龍個仔諗住想揾佢做 Jedi 嘅，但係咧佢又唔肯做，咁即係學好嗰個就冇學好，壞嗰個就學壞咗啦。哦。係咯，劇情就咁，但係後尾其實狄龍又因為私心，咁啊私心於是就死咗，所以套戲得7集就係咁啦。個劇情你都聽到係好難處理。所以咁樣個公仔啦。係啦，好啊！呢一個咧，你睇下佢，跟住咧嗱，呢個咧，我覺得咧真係點講咧？而家玩翻呢啲孩之寶嘅公仔咧，其實比以前真係進步咗好多。我覺得係性價比高咗。係啊，嗱，一來樣靚啦，二來咧呢啲配件咧，你都見得到佢其實有好多獨立嘅配件咧，係叮叮揼揼。以前咧係直接一嚿個啤出嚟嘅啫嘛。咁而家咧就全部都係咧可以掹出嚟啊，可以係獨立分件啊，咁亦都係好多立體啊。咁我覺得成隻公仔就會令到佢好似比較即係仔細咗好多啦，咁樣都好多細配件咧，你係好想去玩啊！你起碼儲下先啦。譬如呢啲咁細，呢個係啊，呢個可以咧攞出嚟，你睇下可以換呢嚿。喺呢度其實有3個，一個就另外一個好似遙控嗰啲咧，即係嗰啲 gadget 啊，即係嗰啲呢個年代人都好似玩 gadget 噶嘛，所以佢會好多主角入邊咧都會拎幾嚿啲九唔搭八嘅。咩意思啊？即係電子嘢，即係真係你先知。即係唔係呢個好流行嘅 term 嚟㗎？係 gadget 咁樣，即係如果有幾嚿嘢，即係無論係一個年輕人一定要拎住嚿嘢控制嘅 Pokemon 啊，控制嘅機械人啊，咁樣打交㗎嘛。所以呢啲嘢咧就變咗好似啲年輕人嘅必備之物嚟嘅。係咯，其實即係手提。咁啊，所以咧嗱，呢兩姊妹中意嘅。係啦，買啦！好，咁啊，另外講另外一對 CP， 我哋興嘅 CP 啊，呢兩對簡直係永恆不死嘅 CP 啊！其實好開心，因為我從來咧冇開過一隻Chewbacca嘅禁機，因為覺得出得唔靚。其實佢去到中期佢靚咗啦，好似呢隻咧係幾好噶啦，因為幾靚啊！其實幾難 handle，因為佢毛神神。咁但係佢毛神神之餘咧，佢又出翻個型啊！
即係比較撩瘦啲，同埋咧開咗啲關節，你又唔覺得太核突？係啊，同埋嗰啲毛質都算係做得唔錯咯。算係咁啊，因為早期嗰啲咧真係買唔落手嘅，一餅嘢。所以你見我一路都冇買，就係咁解。所以今次就要買佢啦。係啦，今次終於有隻喂，啦。呢隻嘢好似都有啲架撐嘅喎。係冇錯，啱係啦。咁其實佢有呢支弓嘅，即係佢哋嗰個族人咧係有呢支弓嘅。一成一逐咁樣飛出去㗎嘛，好似。基本上就係一個代弓箭咁用啦，呢個係你基本嘅裝備啦。好啦，咁啊就記得佢呢個啦，好基友啊，係咪漢 Solo 啊？好基友 CP 啦，係啦，好基友。千水就 CP，但係佢同阿利亞就有另外一對 CP 咯。嗱，而家睇得到啦，嗱呢個漢 Solo 咧，其實個樣咧，而家孩之寶呢啲 Back Series 咧，其實真係好靚㗎啦。係，我覺得你唔好話我真係讚佢又好，點都好啦，我覺得其實都有Hot Toys嘅縮細嗰個感覺喺度。我最近都證實咗，其實咧佢哋真係用 UV Printing 去打呢樣嘅，因為同一隻佢有隻白色衫嗰個帝國長官咧，即係 Rogue 入面嗰個咧，佢係重出過咧，其實個 Swap 係冇變過嘅，但係個顏色上色咧係靚咗好多啊！咁即係話其實只要佢肯投放個成本咧，或者我哋客人肯願意俾多啲咧，其實不嬲都肯俾嘅，問題係佢唔做啫嘛。同埋咧嗱，以前啦，我哋以前玩啲玩具咧，例如呢啲咁嘅銀色點點啊，呢啲紐扣啊，或者呢啲咁嘅小細節咧，邊會上色俾你㗎？一餅啡色俾你㗎啫。而家就真係上晒，咁啊令到成件事嗰個立體感啊，嗰個靚就靚咗。不過佢 upgrade 嘅進程真係耐啲嘅，即係如果幾十年去 upgrade 真係實在係有啲遲到好過冇嘅，好過冇到。咁啊好啦，兩個基友。我哋記得冇我哋因為我哋有時咧跌曬地唔係幾好睇。好啦，另外講另外一對 CP 啦，其實呢對唔係 CP 嚟嘅。我講個好人先，你講壞人啦。嗱個好人咧就係呢個嘅叫做第一個名先，我 Ursa Bridger。係啦，我記得。其實佢就係 Asuka 入邊咧，Asuka 好仰慕唔係喺 Asuka 入邊咧嗰個女嘅 Boba 女嘅 Mandalorian 好嗰個咩 Ren 死啦噏唔到名添，嗰個女仔嗰個竹華籍女仔嗰個主角咧就好仰慕個師兄嚟嘅，即係其實佢係 Jedi。咁啊個女仔就係 Mandalorian 嚟嘅，但係同時佢揸劍。有鬍鬚唔通真係吸引女多啲嘅，好似 Walker 咁。其實係㗎，即係啲鬚出得好咧，係幾好㗎。係咯，係啦，真係吸引女多啲喎。我冇啊，我都想留。你冇鬚黐咯。係，我睇翻呢個就係嗰個好好打 Jedi，咁咧大家係即係消失咗喺嗰啲一個即係三維空間裏邊咧，跟住咧就唔知點解又俾阿 Ren 揾翻佢出嚟嘅，係救翻佢出嚟嘅。咁啊，總之後尾佢哋嘅劇咧就係大團結局。講翻公仔咧，其實咧我覺得係做得好似。好靚啊！亦都同埋咧，佢有啲疤痕啊，或者件衫嗰啲 detail 啊，好多位咧，其實佢都係做翻晒出嚟。同埋個人個型啊，人啲嘅嗱，派喺個女仔度，你又覺得真係一男一女高度，跟住派一個呢個仲高啲。呢個因為 Death Trooper 嚟嘅，係精英部隊，所以係零舍高啲。但係呢個點解係死咗咁嘅？係啦，喺劇入邊咧，佢哋全部咧個紮白兵咧話突嘅，啲頭盔係爛晒，係佢啲繃帶嚟嘅，係綁翻住佢啦。咁樣嘅，其實裏邊係喪屍嚟嘅喎，即係佢打瓜咗之後咧，佢可以咧，嗰個女巫咧，嗰紮女巫咧奸咗班咧，就會念啲咒語咧，佢就起翻晒身嘅，打極都唔死，要打到頭爛先咯，即係其實係將喪屍換到點樣 Stormtrooper。係咯，咁好靚，同埋咧嗱呢個啦，你咁樣啦，即係黑紅配色就已經夠晒邪惡啦，咁仲有啲金色嘅點綴喎，係同埋睇埋咧裏邊咧，呢個喪屍頭，係啦，喪屍頭嚟嘅，爛。好靚啊！見唔見到阿威？不過我就覺得即係我自己啦，因為可能佢都係跟翻個劇嘅，但我就覺得如果呢啲胸啊、啲腳啊、啲手啊，有啲位都露到啲肉出嚟咧，咁就仲正咯。你嗱，即係喪屍咪或者你嗰啲 Predator 迷咧，就會中呢種嘅美感。我中意啊！我就唔係好中意嘅。你覺得就即係我覺得核突咯，因為中意白兵嘅人仔乾乾淨淨啊靚仔啊嘛，即係佢爛到咁咧，其實都真係我見啲劇嘅反應呢啲都係，其實佢係好打得嘅。係即係可以同啲 Jedi 咧打到兩嘢嘅。但係咧就佢點打兩嘢啊？打幾廿嘢都唔死。佢直情捉起咗佢先嘅，因為佢係打極都唔死。係咯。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。好，最後你嗰個咯喎，仲有一隻。呢個係個 game 嚟嘅，咁我再睇翻個盒先啦。呢個 game 叫 Survivor，可能要阿 Ray 哥整嘅 Survivor。係啦，呢一個咧應該係冇錯，佢有冇武器嘅咧？有好多呢啲刀刀叉叉嘅。咁我哋呢啲拎出嚟啦，就咁影住先啦。唔係啊，唔係呢個。呢個唔係嗱，呢集飛刀咧就係阿 May 嘅，我哋殺人嘅，係啦，佢嗰集武器。呢個係佢嘅。好簡單，一支刀。同埋呢個。一支叉，一支長矛，呢個好得意喎。同埋仲有個好似啲劍氣，呢個好似啲特效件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其實咧我真係唔知係邊咩派別啦。Gaming Grace。Light Sister Marine 啊 ，Light Sister 其實係有個 Light Brother 嘅喎。係咩？即係 Light Brother 就係
嗰隻第1、2、3集裏邊嘅 Darth Maul 係啦，Darth Maul 嗰族人嘅 Light Brother。喂，但係咧，佢雖然話係 game 人物啦，但係咧，佢拍落去呢啲真人嘅角色度咧，冇違和嘅喎。總之我就覺得佢就係處理女仔嘅身體嗰個比例啊，係咯，係靚咗好多。係咯，同埋嗰啲樣，即係佢唔係話，即係你知有陣時啲 game 好易啲㗎嘛。咁佢做翻呢個樣出嚟咧，都好。即係人性咁樣都 OK 喎。即係佢兩隻入邊咧200幾蚊咧，其實就算而家加咗價咧，因為 tariff 加價就27.99加3蚊美金，其實仍然都係抵嘅，因為我哋見到啲再高質啲1比12嗰啲，你委玩嗰啲咧，你400幾500幾㗎嘛。北哥玩嗰啲，你都有啦。咁所以其實你呢啲係200幾，其實覺得都係咪唔過分咯？即係其實係咩？同埋我覺得最開心就係即係星戰迷啦。我諗除咗呢個 series 之外咧，或者 Hot Toys 啦，但 Hot Toys 係貴啊嘛。你呢啲如果你200零蚊有咁多個角色俾你揀啊，又可以儲多啲咯，可以儲多啲啊。係咯。其實又冇咁亞位啊。即係兜個圈支持翻我哋香港啲創作啦。即係 Acer Ring 嗰個 Fast Hobby。呢個好似都係香港設計㗎嘛，係咪有一部分團隊係咪啊？你個團隊就有，但係佢要跟原著 IP 咧，佢就冇得喐。係咯。但係 Fast Hobby 嗰邊 Acer Ring 嗰啲就係原創。冇錯。係啊。咁啊，中意Star Wars 嘅朋友啦，喺街有得賣㗎，喺香港有幾間。係咯，仲係咪一次過要買晒咁樣嘅？唔使有而家你中意一套買就平啲，分開買就得。就要貴啲咯。不過我覺得啲人都係始終呢隻兵都係多人揾嘅。雖然係樣衰，但係少有啲咯，可能。少有啲，因為其實都係出得少，咁啊都呼籲下啦。即係雖然孩之寶啲高層唔識到英文，但係可能啲高層喺香港嗰啲都識中文㗎嘛。講下其實我覺得有時你選角係選得唔錯嘅，但係近期就好似翻炒多啲。我覺得有段階段係選角選得好好嘅，即係其實係令到我哋啲玩家咧，即係就算有啲重複，我哋都會俾錢買。但係呢排真係重複得太多啦。同埋嗰啲主要角色佢太快去出第幾代，即係 Version 2、Version 3我諗5、6代啦 ，Black Series 計。咁 Han Solo 呢個樣即係酒吧樣。係啊，但係咧呢個咧都係好似其實係啊，所有公司都係咁噶啦。即係例如你 Bandai 永遠悟空就出咗5、6、7、8、9隻都係悟空，跟住咩鐵甲萬能俠又6、7、8、9隻咁樣，冇辦法㗎啦，係咯。咁啊，希望佢啦都聽下你嘅意見啦，希望佢可以出多啲新角色啦，同埋啲特別啲嘅角色啦，好唔好啊？輝啊！好啊！轉頭見咯。今晚都好多嘢啊！真係好多啊！時間內，是還在是